所以咧，譬如好多人咧又好嘥嘅，打到咁上咧，佢又讀得書咧，2取1咧，多數都取咗學業，即係你讀得喺我個年代更加多添，好多勁人打啦，跟住咧又話唔打，跟住又走去讀書，所以而家香港嗰啲選手咧選啲大陸嗰啲攞落嚟職業啊，打慣。國王天陳子權嘅中學同事